大家好，咁今日咧就係嚟到爸爸媽媽研究室。咁今日係研究啲咩咧？就唔係研究問題啦，就係研究茶果嶺公園。因為我仔咧其實係有去過嘅，以我嘅話去試一試，睇下佢哋嗰個最高嘅上滑梯，睇下我上唔上到咯。睇下佢哋會唔會太過刺激咯？一陣間睇下會係點先。如果以我大人都覺得好刺激咧，玩嘅時候要小心啲咯。而家咧就嚟到聯景平台嘅，咁佢哋都話俾你聽啦，其實有啲咩注意啦，都係一般咧要注意嘅嘢嚟嘅。呢度咧都會有顯示話廁所喺邊度嘅，有浴室啦，呢個廁所啦。呢一個咧我見到有呢個天窗問題，我諗我大人應該玩得㗎，試一次先。好落去啦，睇下刺唔刺激先。如果刺激小朋友就真係可以免啦。OK， 還可以自己可以喐嘅。呢度仲可以望下景添。呢度有寫咧，呢啲係幼兒千秋啦，就1歲以上都已經有玩得噶啦，1歲。呢個就2歲啦，佢話佢可以瞓喺度啊。跟住頭先我試咗呢一個啦，呢個係3歲已經玩得噶啦。我試埋呢一個，睇下佢刺唔刺激嘅先。哇！佢下面有埋繩喎，佢嗰個繩先都 OK 嘅。呢一個咧真係需要家長去抱佢上去。我都有少少離地，大家睇下，我有少少離地啊！呢個唔會喐得好嘅，我仔玩過啦。我頂住嘅，咪過唔到嘅，佢就要咁嘅。我哋而家準備會試嗰個咧，佢就係8歲先玩得嘅。呢個咧就係6歲啊，原來頭先佢係6歲。哦，佢係咁樣嘅。哦，都幾好喎。我坐上去試一次。唔錯，我覺得佢喐咗一陣，佢就已經知佢 OK 嘅，即係佢係穩陣嗰類啦。我唔可以跳上去，我只可以坐一坐。我踩上應該會爛啊！我154 cm 啊。佢去到我小腿位置，我喺度咧，其實我都會驚平衡。如果平衡力不足嘅小朋友啦，即係好似我仔咁樣啦，可能佢就會稍微有啲驚。咁所以家長咧扶住佢行嚟呢個嘅彈床區域，佢話0歲就得啦。嗱，個網咧就係咁樣嘅，我掂落去啦，你冇話，我都有覺得有啲驚。小朋友玩到啊，真係勁，扶住佢咯，因為係真係有少許離心力嘅。嚟到呢個區域咧，係14歲以上，佢話練佢嘅平衡力啦。咁我試下先。踩單車嗰度，因為要啲平衡力㗎。呢度一條直斜路就落翻去一個都比較刺激嘅上滑梯，我想試嘅。呢個位咧，呢個幾好喎，我自己覺得。3歲已經可以開始到12歲啦，但係可以攀石，透明，可以攀石，阿浮咁樣。跟住咧，呢邊都係可以噶，小朋友應該就會幾開心咯。如果兩個即係一齊對決嘅話，其實佢應該係幾開心。望到對面嗰個人係幾快啦。嚟到呢個位，呢個位就係我以為最刺激嘅上滑梯。我要試下佢上緊 O 唔 OK？上滑梯係2歲以上，講好晒啲規則㗎。就落地先啦。第一次咧只係一個使用者嘅。跟住就要坐低同埋挨後，呢度就有個嘢可以俾你啦。哇，呢個幾好喎！5歲小朋友已經可以喎，我試一試先。呢個就家長要小心啲。哇，呢個小朋友自己話我都有啲畏高，你唔好話有少許畏高，你。即係大人真係等佢5歲先玩啦嚇！請保持道路暢通，就唔好長時間逗留啦。我諗我未必過到啊嘛，會唔會爛㗎呢個？哇！呢個真係會爛喎，我覺得我會爛咯。真係等5歲，同埋等佢有平衡力先好俾佢玩。我都係上翻嗰個滑梯啦。嚟一個最簡單嘅嚟先。極之困難咯，其實
上嗰點樣上咧？哇！我都有啲驚啊！唔好話小朋友，哇！其實好心而家出汗，我諗下完汗出汗啫，又唔係好高嘅啫，其實。小朋友都做到，冇理由我媽咪做唔到嘅。既然頭先有爸爸都做到，我就真係要試一次。我冇理由做唔到啫，係咪？好，I have 試一次。哦，都 OK，個離心力唔算好勁，都唔錯。佢已經玩得嘅，即係 BB 已經可以玩得呢一個 level 咯。但係 BB 點樣玩咧？呢個我仔都未必玩到啦，先0歲，好難玩喎真係。試一試先。BB 係咁樣嘅，咁樣嘅。咁其實係佢哋要捉呢邊咯，即係捉呢邊呢啲磨砂面咯。但係變相可能佢哋呢度會擦傷咯。但係所以呢度咧，我覺得就要家長陪住佢玩啦。即係呢啲，我哋大人話行㗎。試一試。我唔係好咩嘅啫喎，唔係好嗰啲叫衝擊嘅喎。5歲就玩得啦。做翻個總結先，今日係特登着咗件厚嘅衞衣去啦。點知原來咧玩咗一陣啊，佢就開始熱啊，又流埋汗添。咁受到之後，我下次咧都唔敢同我仔着咁多衫去玩㗎啦。好高嘅滑滑梯咧，我最後真係唔敢玩，因為真係太驚啦。目測啦，佢應該2層樓咯，我諗比上佢2層樓。感受咗啦，有啲點解我仔唔敢玩啦？原來我自己玩都係會驚嘅。要試嘅嘢咧都差唔多試晒啦。呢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啦。但係中意條片咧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下面留言，記住訂閱 channel follow IG。咁下條片見啦，拜拜。